各位早晨，大家好。咁我係 Victor 啦。咁今日歡迎大家嚟到創業學堂啦。咁今日會分享一個話題，關於伊波拉病毒嘅。咁分享之先咧，都介紹下自己啦。我本身咧喺香港係一個註冊護士啦，喺呢個深切治療部工作嘅。咁都擁有好多個專科資格啦。咁但係當然呢啲資格咧，依家就對我嚟講冇乜用。因為我已經係提早咗退休，去咗外國生活啦。咁但係我仍然都係香港 Amway 嘅創業者，白金承銷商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每個月咧都仍然收緊香港 Amway 出俾我嘅獎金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咁其實呢件事咧有三個特點啦。第一就係一個1+1嘅收入啦。咁咧，我退休之前都係向醫管局工作啦，都係當然有糧出啦。咁之前都係已經出緊 Amway 嘅收入啦，所以係1+1嘅收入啦。咁同埋呢件事咧係三者兼得嘅。除咗收入財富之外咧，更加可以賺到健康啦。因為你都懂得點樣去改善健康，亦都可以幫助人改善健康。咁從而咧，當然係得到時間嘅自由啦，因為你已經係有一個被動式嘅收入。咁呢件事可能係好多人覺得，咦，係咪好難嘅咧？咁對於我嚟講，當然係最初當然係唔知點搞嘅，因為我都係做過一份工嘅啫，就係護士啦。咁但係咧，呢件事係有人教、有人幫，同埋有系統。咁兩個本啦，做生意梗係要成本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生意就完全唔同，就係差唔多係唔使咁滯。即喺香港，你 Amway 嘅入會費只係380蚊啦，同埋都係每戶1包不離購物啦。同埋你都係成為 Amway 嘅會員咧，已經係得到晒所有 Amway 嘅支援。咁更加咧係系統上咧，我哋團隊都係製作咗好多唔同嘅聚會啦，都係幫助大家去做生意啦，又教大家點樣做生意啦，亦都係教大家點樣改善健康。咁更加嘅團隊入邊人才濟濟啦，有唔同嘅專業人士，有醫護界，有商界，都有教育界，好多唔同嘅範疇，都係貢獻喺呢個團隊入邊咧，去幫助大家去發展呢個得。咁大家只需要做一步咧，就係換一個品